藜麥咧，大家都知道係一種超級食物嚟噶啦。咁但係好多人都問，究竟藜麥點樣煮好呢？咁除咗整呢個偏方嘅健康食材嘅藜麥小米粥之外咧，或者多數人就會將少少藜麥啊，加埋啲其他嘅唔同嘅谷類啊，就攞嗰啲飯一齊煮啊咁樣啦。仲有啲咩可以整呢？今日就要為大家介紹大量超級食物撈埋一齊嘅健康藜麥沙律。材料有南瓜、青檸、三色藜麥、茭白筍、車厘茄、菠菜 BB 同埋薄荷葉。做法是非常之簡單的。首先這個三色藜麥呢，其實當然裡面在街上買到的，可能是紅色的藜麥啦、黃色的藜麥啦，或者這個啡色的藜麥。那這個三色藜麥呢就是已經混在一起的了。藜麥呢最好你煮之前呢就將它用水浸它，浸它你有時間就浸它兩個小時啦，如果沒有時間你浸得幾耐得幾耐啦。那現在呢我們就加些水浸它，那通常可以放在一個煲裡面浸的。藜麥加水的煮的比例呢，其實跟煮飯差不多，都是一份藜麥一份水，然後煮滾了它之後較慢火一路攪住它，那它收曬水呢藜麥就熟了。跟住就處理我們的配菜主角了。配菜呢這個茭白筍呢，其實我在日本吃過的，但是呢竟然呢在香港的上海鋪呢都找到。咁呢個茭白筍咧，其實係煮法係非常之容易嘅，即係首先佢外邊有呢啲咁嘅厚嘅葉啦，我哋將呢啲厚葉咧搣咗佢，然後咧佢就會露出咗中間呢個筍噶啦。咁最好食嘅部分咧就係中間白色呢啲地方啦。咁跟住我哋將佢切片，然之後喺個鹽水裏邊烚熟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搣曬啲葉嘅茭白筍咧，然之後我哋就將佢斜切成為大塊，跟住咧就擺喺鹽水裡面煮佢。其實煮幾耐呢？煮佢5至7分鐘就 OK 噶啦，因為佢係啲好快熟嘅嘢嚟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順手咧就處理埋個南瓜啦，去曬啲核啦。南瓜核都是吃得的，其實南瓜核就是我們的白瓜子了。你 有心機的話，你就將它白鍋炒香它就可以了。我們就切了皮它啦，然後我們將南瓜切到細粒，有咁細粒得咁細粒，點解咧？快熟。切完啲南瓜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擺埋落去嗰啲白嗰啲茭白筍。膠筍連白膠漿講咗，茭白筍嘅鹽水裏面一齊煮啦。咁一個前一個後都冇問題噶，因為我哋嗰個南瓜粒咧係切到好細粒嘅，咁所以佢煮嘅時間咧相對咧係短好多嘅。個茭白筍煮佢2分零鐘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埋啲南瓜落去，再煮佢5分鐘。咁總共成件事咧，大約7分鐘咧就可以熄火，將佢倒起佢噶啦。跟住餘下嘅步驟就實在係太簡單啦，因為呢個藜麥咧已經煮好啦。咁我哋將佢放喺一個調味嘅大兜裏邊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茭白筍同埋南瓜亦都已經煮好啦。菠菜 BB 同埋車厘茄咧，我哋就係生食嘅，就作為一個好似沙律咁樣擺埋一齊。
咁我首先可以將呢啲菠菜 BB 擺咗落去啦，然之後就將呢個茭白筍同埋南瓜粒擺埋落去，之後我哋就加橄欖油。咁橄欖油當然你可以揾一啲初榨嘅橄欖油啦，你要寫住，即係睇住嗰個樽咧，係寫住話可以係用嚟做醬汁嘅，即係 for dressing 用嘅，咁就可以生食噶嗰橄欖油。而我中意呢只橄欖油喎，呢只咧係檸檬味嘅橄欖油嚟噶，咁佢本身已經有一個檸檬嘅香味，咁啊幾正嘅呢個。咁我將佢加橄欖油之後咧，其實個目的咧就令到成件事有一個香味啦。而且南瓜有油在裏面，它的營養價值就會更加被身體容易吸收到。跟住我們將車釐茄切開一半，擺埋落去，然後我們拿一堆薄荷葉將它捲埋佢，捲埋咗之後咧，切啦。咁呢個 warm salad 就完成噶啦。如果你中意的話，仲可以喺最後加埋呢個黑醋添。最後我哋喺上面加一啲青檸，咁等食嘅時候咧，將青檸汁擠落去，咁就正式完成啦。